大家好，我係思欣啊，歡迎返到嚟妙思慧言。今次我哋繼續北上深圳，睇下同埋揾下有冇啲好食好玩嘅嘢。今次我經羅湖口岸過關，經過咗羅湖橋就到咗深圳啦。而關口嘅右手邊呢，就係滴滴出行或者私家車接送嘅地方。好快我哋就上咗車啦 ，Let's go！ 今次我哋都係喺華強北中航軍上食 lunch， 睇下商場今次同上次有咩唔同先。首先就係發現咗戶外有咗啲歐式嘅打卡位喎，有一架 Labubu 嘅巴士喺度賣緊哈根達雪糕，我忍唔住買咗一個食啊，淨係10蚊咋，超抵啊！我食嘅係夏威夷果仁味。今日食 lunch 嘅地方大受香港人歡迎啊，成日排晒隊嘅北川韓食。今日我哋11點幾就到啦，早咗嚟所以就唔使等位。呢間餐廳嘅老闆呢係中國東北朝鮮族，主打朝鮮美食，最出名嘅呢就係佢嘅烤鰻魚啦。你睇下門口養嘅鰻魚幾大條幾生猛啊！呢間餐廳呢另外一個特色呢就係服務員會直接幫你燒埋喎。我哋揀咗係日本嘅成條鰻魚，好大條啊，切開有10幾塊啦。個服務員呢仲喺度 show 俾我哋睇鰻魚個頭仲識喐㗎，不知幾新鮮啊！我覺得烤鰻魚真係好好食啊，又香又脆又肥美喎。一般嘅食法呢就係點鰻魚汁啦，甜甜地嘅，或者再加椒鹽。建議嘅食法呢係再用海苔包住嚟食，真係好好味啊！除咗鰻魚之外，我哋仲嗌咗牛舌同埋牛肉啊！呢度有好多唔同嘅醬汁可以點，我哋仲試咗用生菜包住啲肉同埋蒜片食，好好食啊，又新鮮。另外呢，我哋每位加5蚊呢就可以自助任食南瓜粥，個南瓜粥入面係冇米㗎，甜甜地都唔錯啊，幾啱女仔食。咁食完飯之後，我哋就出發咗去一個新奇啲嘅地方，佢係一間深圳新開嘅女僕咖啡，萌僕語個字有啲難讀添。今次係我第一次去女僕咖啡啊，平時喺香港都冇見到有呢啲嘢嘅。呢間咖啡咧位於深圳次元小鎮地下1層，成個場咧都係賣啲2次元啊或者係動漫嘅嘢，其實都幾啱年青人去行嘅。一去到就發現有好多 fans 喺度排晒隊啊，然後發現呢，原來星期6日呢要網上預約先可以2點入場。我哋第一次嚟真係唔識預約，唯有要等到2點半先可以等 walk in 嘅人入場啦。一入場嘅時候就有一班女僕喺度歡迎同埋招呼我哋，佢哋會講日文㗎。想講我問咗佢哋嘅年紀，佢哋大部分都仲細過我啊，先18、19歲。咁呢間咖啡最低嘅消費係1份餐品，同埋咧要指明其中一位女僕同你影 checky 嘅，大概就40幾蚊嘅嘢食嘢飲，再加40幾蚊嘅 checky。呢間咖啡咧其實有好多女僕㗎，咁佢哋都好靚啦，同埋有自己嘅特色。同佢哋傾完偈之後，發現佢哋大部分都係大學生，啱啱嚟兼職。除咗深圳嘅本地人，仲有一個香港人添啊！每日咧就可以有3個時段去入場啦。第一個時段咧就係12點到2點，咁咧就冇公演嘅，即係冇得睇佢哋跳舞。第二個時段咧就係2點至5點，而最後一個時段就係6點至9點。呢2個時段咧都會有公演㗎。我哋睇咗晏晝3點半嗰場。嗰啲女僕咧跳得好開心啊，全部都好有 energy， 跳得幾好噶，大部分都係日文歌嚟噶。我見到有唔少嘅觀眾都勁投入，我哋一齊喺度揮嗰個應援棒。
你生日嘅話咧，前3日後生日，你就可以咁樣同全部女僕一齊影相咯，超級正啦！今日我哋食嘅晚餐咧係湘菜啊，佢係羅湖天河城嘅商品道。記唔記得我哋上一集都係食類似嘅嘢啊？好可惜呢間餐廳冇我最中意食嘅土豆片啦。整體嚟講，我覺得都不錯，但係咧佢嘅牛肉咧比起上次嘅嗰間咧韌多少少啦，冇咁好食。不過佢嘅蒸水蛋、花菜同埋椰菜都有少少辣辣地，好入味啊！我而家睇返都好想食啊，好誇張啊！我哋最後買單嘅時候，發現連170蚊都唔使喎。我哋4個人食咗咁多嘢，都咁抵。都幾推薦大家嚟食下嘅，但係食牛肉嘅話就去第2間啦。跟住就返香港啦，今次都玩得好開心，好期待下次再帶大家去唔同嘅地方去探索。唔知你哋又會建議我哋下一集去邊度呢？下次見，拜拜。